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中佬玩物養志啊！咁啊，正所謂啦，攝影啊窮三代啊，音響啊毀一生啊！咁啊，又嚟到咧呢一個即係我嘅攝影嘅遇坑之路啦。咁嚟到第三集嗱，今次又係講 Nikon 喎。咁但係呢部 Nikon 咧，其實咧就唔係我嘅，係我個女嘅。咁啊〜亦都係一個比較新嘅產品啦，都係應該係出咗1年到嘅Nikon 嘅 2Z52啊，咁亦都係一部 APS size 嘅無反嘅相機啦。咁啊，點解個女會買呢部呢？咁嗰陣時開頭你知啦，啲後生女嘅而家咧好興咧，都會追下星啊咁樣啦。咁追星嘅時候，梗係想影到個靚靚偶像嘅相。咁啊，佢嗰陣時，我女都同我講啦，喂，想買部相機，我話喂，使乜啊？你老豆大把架撐啦，真係要長有長，要大有大啊，有大光圈，有長焦，你攞用啦。咁點知即係佢啊，梗係嫌我套舊嘅 Nikon，因為佢依家你知啦，後生嗰輩用慣手機，佢唔明咩叫單鏡反光嘅，同埋佢有陣時又要拍片咧。其實依家好多時你拍一段片，然之後喺裏面 cap 一張圖出嚟，其實你放喺 social media 咧，隨時嗰個質素已經係唔差過你影嘅。我最記得咧，即係以前咧，譬如你用部單反啊，相即係好興咧，去到啲靚嘅風景嘅時候咧，咪成個跳起，跟住影一張相嘅。好多時候都影唔中噶，一係咧就隻腳又唔夠高，有陣時隻手又垂低咗，有陣時眼又瞇埋，影咗出嚟。就算你用啲咩快速連拍啊，喺單反年代嘅時候咧。頂籠咪俾你1秒7，咁但係其實講真，而家嘅呢啲無反嘅高速攝影，其實我覺得基本上佢都係幫你拍一條連續短片喺入面cap 一個圖出嚟嘅啫嘛。咁所以咧，你可以揀到咧，哇！你嗰個表情又靚，姿勢又好，嗰張你先至 crop 出嚟。咁亦都衍生個問題啦。咁喂，單反唔夠快喎。咁你要靚，攞你老豆套富士去影啦，點知影翻嚟咧，張都迷焦嘅。因為咧，冇辦法啦，富士嗰啲係俾啲休閒人影嘅。咁你話你呢啲要快速咁樣去咁樣插到呢個偶像，又要中樣咧，富士真係幫唔到手噶。你基本上你拎起部機開着。跟住咧，你影落去咧，佢對焦可能咧都要啲嘟咁樣，都可能差唔多要秒幾，其實已經係損失得好多嘢噶啦。咁冇辦法啦，佢攞過我套富士去，亦都攞過我套舊 Nikon去，翻到嚟咧都係咧喊口喊面咧，即係話影得唔好嘅。咁其實我自己都。可能都脫離咗呢個器材行列咧，都好多年啦。上次買完部富士都俾我老婆鬧咗幾耐。咁既然依家啦，哇，有國家級任務喎，阿女有需要嘅時候，咁咧自然咧就出去揾下咩正嘢啦。經過一啲 research 之後咧，呢部咁嘅2Z50卒之咧就。最後就買呢部2Z52啦，咁又係的確係冇得傾嘅。Nikon 咁從來佢對焦都係勁噶啦，咁但係你話，哇！你睇下你淨咧個畫面拉咧，佢仍然係 cap 住隻眼嘅，佢一路追實個眼嘅，所以咧你見到嗰個對焦點，你睇嗰個反應真係快到咧。係咪？咁所以冇呢樣嘢真係冇辦法啦，真係冇得輸嘅。咁原本嘅一套
即係嗰個咁嘅 kit lens 啦，咁啊，即係呢啲咁嘅1650啦，亦都係非常之薄身啦。咁啊，阿女就亦都係話要買一個平價嘅定焦啊，40，跟住就係2光圈。咁呢個佢好在就係，亦都係 size 非常之細。咁而定焦做到一個銳利嘅大光圈啦，咁啊影嗰啲咧又煲劇啦，咁佢用呢部影得開心啦。咁我都覺得佢有陣時影完偶像就擺喺度噶咯噃。咁你老豆有冇得玩下咧？原來又有計喎。佢呢個 Nikon 嘅FT2Z2咁其實就係一個由佢呢個2Z mount可以用翻我老豆，即係佢老豆即係我啦嘅 F mount 嘅鏡頭嘅。咁如果係個鏡頭有內置摩打咧，更好啦。咁咧就會連埋自動對焦，一併擁有啊。咁即係好似譬如我依家用咗佢呢個 FT2Z 嘅 adapter 啦，再加埋我呢支老鏡18-105，咁咧呢個真係旅行嘅叫天涯鏡啦。其實佢呢個 adapter 咧就係彌補咗佢呢個單反同嗰個感光元件嗰個發顏距啦。咁而佢呢個所謂嘅2Z mount嗰個做得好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呢個口徑咧係大啲嘅。咁原來口徑大啲咧，其實就喺變形方面會控制得好啲添。咁而家咧因為佢有一個最短嘅對焦距離啦，所以係啦。譬如咁啦，可以見到佢嗰個對焦嗰個速度啦，個追焦都反應真係唔錯嘅。咁用到我呢啲老鏡，咁變咗我呢啲老鏡咧，亦都有一個重生嘅機會啦。咁最後當然係磅水啦，老豆賺錢女享福。咁呢部機嗰個重量適中，size 又唔大，咁加個 adapter 又可以用到小弟啲老鏡。咁嚟緊咧，我會有一個新疆嘅旅行嘅，咁我都好大，我相信我都冇跪求我個女借呢套機俾我咧，等我去嘗試一下以前嘅一啲影相嘅滋味啊。咁呢個係一個即係新科技帶俾我，即係嗰個衝擊真係好大嘅。咁以前單反跟住慢嘅無反，到依家咧咁快速嘅無反。咁科技係日新月異，同埋佢 Nikon 佢依家佢部機咧有個 app 咧，基本上你藍牙咧，你一開住部機，佢就會已經同你嘅電話同步緊去 upload 相啊。咁所以呢樣嘢嘅速度咧，亦都係好抵讚。好啦，今次分享嚟到呢度啦。咁下次應該都係我都傾巢而出噶啦。唯一令我賺錢嘅一部相機，下期見，拜拜。